知你去咗邊度喎，同埋我又唔知你幾時翻嚟喎。哦，呢條裙點解會咁噶？哦，我跌咗落馬，但係我冇受傷啊。而家你翻咗嚟啦，成件事已經平息咗噶啦。講真㗎，我暫時都算係安撫咗佢哋噶啦。你父王而家喺出邊同佢哋開緊 party 啊！邊個想試就埋位試，好嘢唔係試有，捉夠好你我就拖咗你，再攞隻手送走。我諗你應該知道呢件事其實仲未解決噶啦。係咩嚟噶？之前係我唔好，我親手做嚟送俾你嘅，送俾你。係你親手做俾我嘅？哦，啲味道好特別。你覺得點啊？究竟係咩嚟嘅咧？有咩唔同啊？有啲怪，同埋變壞咗。唔知有冇令你改變要我結婚嘅諗法咧？好啲啦，嚟啦！而家我哋上去睇下嗰班爵士，然後再諗下有咩辦法可以解決啦。媽媽，我突然間覺得好暈啊！唔知點解我咁頭暈眼花嘅咧？媽媽，點解我突然間唔舒服嘅？咁你係咪仲要我去結婚啊？梅莉丹，你扶我上房先啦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，再移過少少，啱啦，好，嗱，冇錯啦，擺低下，擺好啲啊，咁快放手，好啦，行開，唔好阻住我射箭。阿伯啊，我哋已經等咗好耐㗎啦。三位爵士，唔知點解我突然之間覺得好唔舒服，但係你哋一定會好快就得到答案。咁多位爵士，唔好意思，失陪一陣。艾利洛，你睇下係 model 啊！艾利洛，你冇事啊嘛，老婆？冇事，我冇事。你快啲去同你隻腳報仇啦吓！係，你哋聽到啦？我記掛住點樣去將隻 model 驅趕走。總之你就留喺間房裏邊慢慢休息下先啦，媽媽。或者遲下你對我結婚嘅事會有新嘅睇法都唔定咧。你要咩嚟整個蛋糕噶？蛋糕？媽媽，咁我去同佢哋講話取消個婚禮啦。媽媽。媽媽，你變咗隻熊？點會咁樣㗎？哦，一定係嗰個衰巫婆俾咗個錯嘅咒語我。唔關我事喎，我冇叫佢將你變成一隻熊啊！我只係叫佢改變你啊。